美莎媽咪，美莎媽咪，讀繪本，讀繪本，快啲拎本書嚟，快啲拎本書嚟，一齊睇，一齊睇。大家好，我係美莎媽咪。係啊，我哋咧又返嚟美莎媽咪讀繪本頻道啊！我哋今日 BB 雞翼話想讀呢一本 The Mixed Up Chameleon， 你睇下，撈埋一撇嘅變色龍啊，又係 Eric Carle 畫噶，佢啲作品我哋都認得咧。你睇下個變色龍五顏六色，伸條脷出嚟食烏蠅噶喎，我哋睇下佢點樣 mixed up 先。呢度咩色啊？綠係喎，綠色好似係草叢咁喎，有啲水凼咁。哇，五顏六色嘅，係咪 mixed up 㗎？哇，原來咧變色龍咧真係識變色㗎喎，佢喺樹度會變樹嘅顏色，喺泥土會變泥土嘅顏色，喺葉度會變葉嘅顏色，喺花花度會變花花嘅顏色㗎喎。哇，原來咧佢咧覺得暖粒粒啊，有嘢食啊，佢就會變好靚嘅綠色。佢好肚餓又凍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到灰灰沉沉嗰色嘅嘞噃。佢嘅生活咧就係咁噶啦。咁咧佢咧肚餓嘅時候咧，喂，未講完。肚餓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唔喐喺度等，淨係得隻眼喺度喐。望下邊度有烏蠅，一見到烏蠅佢就會伸出佢又長又黐立立嘅脷，咁就捉住隻烏蠅嚟食啦。佢嘅生活一啲都冇驚喜，日日都係咁。有一日，哇！佢見到動物園啊！Chameleon見到動物園，佢未見過咁靚咁多動物噶。我哋見到有啲咩動物啊？呢個係咩啊？唔知喎。依家唔知，頭先你就知嘅。呢個咩嚟㗎？Polar bear。係嘅 ，Polar bear 北極熊。呢個咧？呢個咩啊？烏龜 Tortoise。呢個咧？Flamingo 火烈鳥。呢個咧？呢個咧？魚 fish。呢個咧？大笨象。呢個咧？呢個咧？火鳥。狐狸。狐狸。呢個咧？狐狸。海獅。呢個咧？狐狸。鹿啊 deer。呢個咧？係啦，長頸鹿。Giraffe。呢個咧？人啦，係啦。有 fox 咧，有 elephant 咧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有10種動物喎。佢見到哇，好靚啊！跟住佢心裏邊，你估佢諗乜嘢？佢話：如果我可以好似 Polar Bear 咁就好啦。我呢又細粒啦，又慢啦，又弱啦，又冇呢個 Polar Bear 北極熊咁大隻同白雪雪。跟住咧，突然間佢諗嘅嘢變成真喎。係啊，佢變咗白雪雪啦。但係佢開唔開心呢？好似麻麻地喎。跟住佢又諗啦，我想好似Flamingo咁 handsome， 好靚仔嘅呢個烈火鳥。跟住噗嘟噗嘟噗嘟，佢就突然間生咗對烈火鳥嘅翼同埋烈火鳥嘅腳喎。依家有1、2、3、4、5、6隻腳喎。佢又諗啦，係啊，我想咧好似咧狐狸咁聰明啊！佢個尾巴變咗狐狸尾巴喎，咁就好似狐狸咁聰明噶啦。跟住咧，佢話我想魚魚咁樣識游水，佢就生晒魚魚啲鰭要識游水。跟住佢又話啦，我想好似鹿鹿咁跑得好快，可以跑啊！跟住生咗2隻鹿鹿角喎。跟住佢又話啦，我想睇嘢好似長頸鹿咁遠啦。跟住佢生咗條長啲嘅頸，可以望遠啲啦。跟住佢就我好想好似烏龜咁有個殼啊，好得意啊，可以匿埋啊。佢又生咗個殼啦。佢又諗啦，我好想好似大笨象咁強壯啊，連個頭都變埋大笨象。
跟住佢話我好想好似海獅咁有趣啊！又生咗4隻海獅手拍拍喎。哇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隻手腳得唔得㗎？好啦，跟住佢話我想好似人類咁啊！佢哋咧好靚啊！跟住多咗頂帽，多咗把遮。突然間有隻烏蠅飛過喎。好肚餓啊 Chameleon 好肚餓，好想食嘢，但係 Chameleon was so mixed up， 佢咧全部動物喺晒佢度，佢啊連少少想捉隻烏蠅食都食唔到喎，好慘啊，好肚餓啊，於是佢心裏邊就諗啦，我好想變返自己可以捉烏蠅食啊，佢嘅願望又成真啦喎，係啊，佢嘅願望成真，變翻佢自己啦！彩虹嘅係啊，最開心梗係做自己啦！彩虹啊，彩虹啊！係啦，佢可以變唔同顏色噶嘛，本身佢變色龍嚟噶嘛，佢可以變唔同顏色噶嘛，佢使乜變其他動物啫嚇？跟住咧，佢就食到佢要食嘅烏蠅好飽啦！故事講完未啊？故事講完有嘢係啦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佢有嘢食好開心嘅時候會變綠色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睇完啦，又去翻草地呢度啦。哇！呢度係我哋頭先睇過嘅動物係咪啊？有北極熊啦、魚啦、烏龜啦、火烈鳥啦、鹿啦、大笨象啦、狐狸啦、長頸鹿同海獅，仲有人類啊！呢個 Eric Carle 畫啲畫咧，雖然唔係話好靚，但係好有特色㗎，又簡單有意義㗎，佢啲內容我哋都好中意睇，係咪啊？佢有佢個標誌添㗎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呢一本書啦，仲有冇書睇啊？頭先我哋好似睇咗一本書喎，你睇唔睇嗰本啊？你又嚟呢本啊？我對呢本睇過好多次咯喎，你頭先話睇呢本嘅，我哋睇呢本好唔好啊？呢本好嘛？睇呢本啦，呢本嗱一齊睇落啦。呢 Bestest Food 我哋睇過好多次啦，係咪啊 ？BB 好中意，不過我哋陣間先，我哋今日睇本新書啦，俾觀眾睇好唔好啊？微莎媽咪，微莎媽咪讀繪本，讀繪本。快啲拎本書嚟，快啲拎本書嚟，一齊睇，一齊睇。OK，呢本書叫做《是誰打我》喎，主角係一個大灰狼，佢話成日都喺度講邊個打我喎，發生咩事呢？佢呢，原來係呢棵樹打佢啊！一開始我哋就知道啦，大灰狼喺樹度瞓覺，喺樹下邊，跟住有個果子跌落嚟打中咗佢個頭啦。大灰狼又醒咗咯喎，見到小松鼠就話：係咪你打我？我小松鼠好驚啊！唔係我，唔係我啊！大灰狼見到鹿仔就話：係咪你打我？小鹿又好驚慌啦！唔係我，唔係我啊！大灰狼見到野豬就話：係咪你打我啊？野豬就好啦，唔係我啊！咁跟住咧，大灰狼見到馬騮仔就話：一定係你打我啦，衰馬騮！馬騮就好驚啦，即刻走上棵樹度，啲樹枝咧就亂咁喺度搖下搖下，啲果子跌晒落嚟，砰砰砰砰！哎呀，呦！大灰狼痛到大叫起嚟，所有動物都嚇走晒咯。原來係邊個打佢啊？係啲果子打佢啊！哎呦，果子打佢啊！憤怒地，頭先野豬憤怒地話：唔係我打你啊！驚慌地，害怕地，另外嗰兩隻小動物咧，見到狼狼咁樣咧，都好驚佢噶。有另外嗰幾隻小動物都好驚噶。你睇到咧，野豬係憤怒嘅，小鹿係驚慌嘅，小松鼠係害怕嘅，而馬騮咧，佢係慌亂咁跳上樹嘅。係啦。大灰狼啊，瞓覺啦，睡覺，看見啲果子咧，果子就掉下來啦。呢度好多字我哋學咗㗎，打我，慌忙，樹枝，
起來，起來，起來，嚇跑，動物，動物，亂搖，松鼠，叻啦。仲有嘅，呢個你識唔識啊？呢個呢個咩字啊？頭、刀、痛、跳、得、雪、鹿是誰？唔讀書你聽咗你唔聽話。灰狼大叫，野豬不是，猴子叫道一定打中，是誰打我？我哋今次好快就讀完呢本啦，因為頭先我哋全部讀過一次冇拍片，係咪啊？呢個好啦，嚟 Best This Food，你一齊嚟啦！你有冇乖啊？你話俾我聽，啱啱呢本書叫咩名先啦？小龍啊？小龍是誰打我？好啦，呢個咧 Bless This Food。小朋友做咩啊？食飯之前做咩啊？祈禱係咯，啦，祈禱喎，好叻喎！哎呀，食飯之前祈禱咯，有好味嘅嘢食，感謝天父係咪啊？你識唔識飯前禱點禱啊？呢個哦，隻手咁樣嘅。好，咁仲有要講咩㗎？多謝周導師，哦，仲有咧？食蘋果咯，食三文治咯，哦，食仲有咧？蘋果咯，食香蕉咯，食蘋果咯，主禱文咧？食蘋果啦，感謝天父謝賜我飲食。唔食香蕉，唔食香蕉啊？係喎，佢未食香蕉喎。呢個香蕉細細，要香蕉啊！係啊，有香蕉，有三文治，有蘋果，有松鼠，有松鼠。你睇後邊啦，呢度啊，喺屋企煮湯湯，有咩啊？有粟米，有青豆，有貓貓，有 mini sheep。呢個咧嘉年華會，係喎，招捧茶係咪啊？跟住咧，哇，有蜜蜂啊，有蜂蜜啊，有蘋果飲蜂蜜食啦。跟住落雨有南瓜批，有青蛙啦，有彩虹啦 ，rainbow。跟住咧，跟住咁快嘅，跟住去到冬天落雪啦，飲暖粒粒嘅啦，砌雪人啦，好開心嘅，全部都係食蚊蚊嘅係咪啊？係啦，又喺呢個夏天啊，唔得啊，夏天太熱啦。春天咧，春天就去野餐咧。夏天太熱就喺屋企煮湯湯飲咧。跟住秋天咧就去嘉年華會啦，同埋咧去摘蘋果食蜜糖啦。秋天可以做好多嘢咁樣，春天都得。呢個咧，呢個就準備進入秋冬啦，啲樹黃晒啦，間唔中落雨啦，係咪啊？又收成啦，係啦，又收成有飯食，跟住進入冬天啦，四季都食唔同嘅蚊蚊啦，係咪啊？四季有唔同嘅蚊蚊食啊，夏天、春天。都感謝天父啦，一年四季都有嘢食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各位小朋友，我哋今日講咗3本書，希望大家都鍾意閱讀啦。各位小朋友再見，拜拜。讀英文啊！仲要讀啊？好啦，讀埋呢本你唱微生媽咪啦，你唱啦。
嚟打媽咪，嚟打媽咪讀佢本，讀佢本，或者你對佢嚟，或者你對住嚟，一齊睇。好叻喎！我哋嚟讀埋呢本先至再講拜拜，好冇？好。呢本書叫咩啊？黑板。好叻喎！有邊個啊？有爸爸啦，有媽咪啦，有木木啦，有黃天女啦。有呢個仔仔係咩啊？嘿，有咧？魚嘅嗰個好深啊！嚇？蛋蛋，肉菜菜，板，有筷子啊！有筷子啦。跟住咧？頭先邊個冇㗎？呢個頭先邊個冇㗎？肉啊！好叻喎！呢個咩嚟㗎？兔子啫。筷子係咪啊？仲讀唔讀㗎你？魚。你讀唔讀㗎你？媽咪講咩啊？黑板鳥。哇，咁叻嘅！爸爸喺度做咩啊？白台。哦，好乖喎！媽媽蹦出咩啊？媽媽肉。係喎。跟住媽咪又蹦出咩啊？我出魚。好叻喎！跟住媽咪蹦出咩啊？我得兔兔。係喎，好叻喎！跟住媽咪蹦出咩啊？我出蛋蛋。係喎，一碟蛋。好，仲有乜嘢啊？仲有啲咩啊？有魚魚肉肉菜蛋蛋咯，仲有啲咩？媽咪坐低食飯啦，你去邊啊？媽咪去邊啊？媽咪去邊啊？等等，媽咪去邊啊？媽咪煮飯面。係啊，媽咪蹦出4碗飯啊！哦，我哋有認字啦，呢個咩字？魚。呢個魚魚，呢個咩字？肉。呢個咩嚟嘅？飯。係啦，呢個咩嚟嘅？飯。係啦，呢個咧？肉。呢個咩嚟㗎？菜。呢個咩嚟㗎？菜。係啦，呢個咩嚟㗎？肉。呢個咩嚟㗎？肉。呢個肉係啦，呢個咧？呢個唔知。呢個咧？呢個魚。呢個咧？呢個魚。係啦，呢個咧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肉。唔係喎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蛋。呢個咧？呢個蛋。係啦，蛋蛋。呢個咩嚟㗎？唔知。呢個咩嚟㗎？甜甜圈。咩嚟㗎？甜甜咩嚟㗎？碗碗碟。係咧，識晒啦，係咪啊 BB？識晒啦，係咪啊 BB？好啦，咁拜拜咯，咁拜拜咯。呢本書我哋都講過，所以我哋好快講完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同觀眾講拜拜啦，到你講拜拜，下次見，真係拜拜咯，記得 like 㗎，拜拜。